好成功咁隻馬同埋就快跳完一隻馬狀態點樣？佢狀態就好嘅，咁好穩定嘅，不嬲都維持得係好穩定嘅。咁上場跑完沙特杯，即係個恢復情況係點樣咧？如果你就咁肉眼睇或者神操冇問題嘅，但係真係要去睇得到咯，係要睇4月5號先知啦。因為呢啲好馬咧，神操唔會表現佢攰啊，咁啊根本唔可能咯，咁就係。咁而家9檔你會點睇咧？我諗上一隻馬9檔都唔係問題，出閘好多好長條直路嘅，根本就係。咁呢啲我哋會交翻俾阿麥道朗咧。咁你今次就即係縮翻埋草地跑啦。咁其實你都對個自由島喺草地都證明過係其實唔夠浪漫勇士跑，咁會唔會都其實有信心嘅今次賽事？我係有信心啊，因為第一馬唔係太多啦，而且佢嗰個跑法都好彈性，你走得快佢跟住你，你走得慢佢就跟近啲。咁呢個好彈性咧，如果草地佢都發揮到好，加埋佢有贏過1月咧，傑本哈特嗰個經驗咧，我諗佢會跑得好好嘅，應該係會。因為其實你都係呢個杜拜1800米嘅紀錄保持者啦，咁其實個信心應該係都會唔會幾大咧？信心一定有嘅，跑佢都會順嗰個狀態咧，真係唔錯嘅，有馬係。咁期望跑一場好嘅賽事啦。跑完呢場之後，今季就會正式休息㗎啦。咁我要喺呢度隔離2個禮拜先翻到香港嘅。咁翻到香港仲要隔離3個禮拜先翻到主初嘅。咁一定係休息㗎啦，一定係留翻下季都係部署11月2級賽，12月香港杯，然後再繼續睇下遠征啊，定係留翻香港跑咧？咁成哥其實你都之前講過啦，你跑呢個杜拜草地大賽嘅前身杜拜免稅店錦標就有一個陰影嘅，因為靚蝦王。咁其實你會唔會有啲咩方法會令到你克服呢個陰影咧？而家都好啦，因為已經跑咗2次啦。咁加埋隻馬喺度都十分適應啦。各方面方方面面佢都係配合得好好嘅。咁我期望真係會跑得好嘅賽事啦。好，咁希望祝你成功。多謝。